邊度嚟？係個。要唔要着晒仔？你上去先啦，你上去先，你再攞先得㗎。啊好。包優山嘢起價爆，照收起價，呢幾蚊。3樓啊！好彩穩定啲，好彩冇起價，呢個起成幾蚊價。咁犀利啊！而家飲橙車貴，係啊，不過又中國人又真係辛苦。50蚊啦。係咯，唔貴啊！